我揀咗凍嘅，老婆揀咗熱嘅。3蚊半又有木瓜，又有雪耳咁嘅濱江邊小區喎，仲有花園，花園即係1樓，係咪？98萬喎，但係住喺度咧，可以望住外邊車來車往嘅江灣路咧，真係上3樓幾繁榮。我坐喺路邊食酸菜炒牛肉啦，我哋今日係試得到咁樣嘅喎，咁大碟嘅，哎呦，食幾餐喎呢度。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咁啊，今日係星期5嚟嘅，我所在位置江南西地鐵站，而家差唔多5點鐘。咁咧，我同老婆又去揾嘢食啦，去江灣嗰邊啊。譬如喺 E 出口出嚟江南西，出嚟之後往右轉就係呢一個萬松苑呢幾個字嚟嘅。咁咧，穿過整個萬松苑過去對面。係啊，即係近前進路嗰邊咯，前進路小學附近啊，即係萬壽路咁上下，大概嗰個方位啦嚇。事情係咁嘅，去食咩咧？仲索緊氣咧，嗰幾級樓梯行上嚟。去食咩咧？我哋去食糖水，唔知3蚊定3蚊半嘅廣州最平糖水老城區啦，唔好講廣州，因為白雲區有啲平過佢嘅，賣3蚊2蚊都有。咁啊，但係咧老城區裏邊咧賣3蚊3蚊半咧，就真係只有佢噶啦嚇，咁平。咁同埋咧喺佢對面咧，仲有一個食班蘭糕嘅，咁啊順便一齊食埋佢啦。我哋而家行緊呢度萬松苑，咁啊對面咧就係以前嘅鴻記雞粥，而家冇做啦，變成咁樣樣噶啦。今日係一個星期5嚟嘅，而家咧嗰啲小朋友已經放學噶啦，但係因為5·1假期調休嘅原因咧，所以其實聽日仲要翻學。咁啊萬松苑呢度咧就樹木好茂密嘅。條路咧好似俾啲樹遮住咗咁嘅，咁至於行前少少咧就係萬松苑小學同埋萬松苑市場，因為咧喺隔離咧就有江南東市場同埋或者我哋會叫南村市場啊，點叫都好啦嚇。所以咧其實萬松苑市場咧並不算係太熱鬧嘅，而且佢有個問題咧就係喺室內嚇，絕大部分都係室內，所以咧我哋好少過去。嗱呢度啲家長咧就喺度等緊啲小朋友放學㗎。咁然之後喺呢一行咧，又有好多餐廳嘅超班麵，未食過，唔知咩味道啊！呢邊咧又有啲市場㗎，賣下呢個，呢個係香草嚟㗎，香茅啊！咁啊又有豬肉檔啦，嗱賣下菜㗎啦，同埋呢度好得意嘅，係見到喺廣州為數不多咧，啲農民阿姨咧攞個擔挑攞菜出嚟賣㗎啦。咁但係其實都一樣嘅啫。萬松苑市場呢度咧不是太熱鬧，所以好少同老婆過嚟。反而隔離南村市場嗰度咧就經常過去嘅。不過係除咗沙苑以外咧，海珠區直舊呢邊啊，唔計咩南石頭啊、再遠嗰啲，應該係講咧係廣州海珠區老城區咧最熱鬧嘅就係隔離南村市場咯。咁仲有1-2個咧，就除咗沙苑啊嚇，又有腸粉店，鴻記腸粉，我搬就喺呢度。但紅秘雞汁同鴻記腸粉有咩聯繫咧？我真係唔知喎。咁樣嘅喎，咁啊再行翻出去咧就係基立夏道嚟嘅啦。我哋喺嗰條路仔嗰度穿入去嘅，咁啊喺嗰個大家樂嗰度，大家樂咧就唔係香港快餐店，係食蠄蟝嘅。老婆喺度講緊冇導航，我唔知行過幾多次我先記得嘅。如果唔係行過咁多次咧，又有直播啊各種啊。我嚟呢度咁啊先叫認識嘅。其實咧，我同呢度咧冇乜交集嘅啫。如果唔係開始做影片啊，我幾乎冇交集。萬松苑如果講呢3個字，其實我反而第一時間諗起嘅咧就係武漢嘅一個地方嚟嘅嚇。都係觀眾話俾我聽，喂，萬松苑市場好熱鬧喎，可唔可以去啊？咁我嚟啊嚟咗，睇見都
不是佢描述咁嘅喎，後尾先知道佢應該講嘅係南村市場。嗱，呢度裏邊就係萬松苑市場啊，但門口咧呢幾檔燒臘咧，據說係做咗好多年嘅。譬如話盛記啦，盛記啦，你睇嗰塊招牌就知道啦。呢個市場已經停止使用啦，係啊。咁啊，仲有香鵝子，呢個應該係賣鵝嘅。錦記粉麵店。利息收款28元。啲燒臘檔特別多㗎啦，長記啦、嘉明洋啦，嘉明洋中間就有一間港式啦，叫做呢度又係明記啦，後前邊仲有幾間添嘅。其實想食燒鴨啊、燒鵝咧，市場邊呢啲已經唔會做得太差㗎啦。喺廣州嘅話，而且仲要咁平㗎，佢哋做得。咁啊，再往前行咧就基立夏道啦。咁啊，我哋喺度過去咧就喺係啊，即係就係以前海珠狀元坊嗰位置咧斜對面嗰度啊嚇。前咧有觀眾啊講過，其實我都知嘅。其實我講話我領導都知嘅，就係嗰啲人咧開電動自行車好唔守規矩㗎啦。即係譬如呢啲咁啦，其實咧按照規定啊嚇，佢哋冇人執行嘅。第一唔戴頭盔唔得嘅，第二唔可以搭人，但係可以搭呢啲小朋友啊。呢個靚女啊就規範啲啦。但係其實咧仲有一個咧就係佢唔可以裝個尾嗰度咧，咪有張凳嘅，其實係唔可以安裝嘅。即係呢啲咁咧，佢哋咧有後鏡咧、後視鏡咧又唔得嘅，都唔好講佢話嗰啲改明行得好慢，改到行得好快。嗱，好似對面嗰個咁咧，冇戴頭盔同埋嗰個尾箱啊，已經又唔守規矩啦。後視鏡咪幾樣都捉得㗎啦。咁但係咧，而家咧就有個好處、好消息啦，就係慢慢開始規範啦。咁咧就開始會捉佢哋第一個改裝，第二個咧就係唔戴頭盔，因為咧佢哋充電嘅時候咧係會有好大危險㗎。喺啱啱過去嘅琴晚喺三元里燒咗啦，已經三元里村裏邊啦，就係電雞火燭。燒到根本救唔到，即係我睇新聞咋，我唔係去現場睇啊，根本救唔到，飲佢燒到冇晒為止咯，咁樣啊，係啊，咁啊，所以而家其實都開始要整治嘅。翻正題，咁啊嚟到呢度咧，都好多小食嘅喎，啊，第一個咧成繩煎餃就係呢個啦。咁啊，我哋如果唔係成日食咧，其實絕對係可以一試，而且我第一間去食嘅成繩煎餃咧，就係呢一間嘅。咁啊，到而家呢個時間咧，都有街坊嚟食就知道其實係好嘢嚟㗎啦。咁啊，第二個咧就係呢個未食過嘅老廣味啊，都係食田雞嘅吊燒牛蛙16.8一隻咁嘅喎，好似燒乳鴿咁，唔通咁啊再嚟呢度就係先頭所講嘅大家樂啦嚇。咁啊就唔係香港連鎖式快餐店啦，係咪？蠄蟝鑊啊，食蠄蟝啊呢度嗱就係呢個啦，唔食蠄蟝睇下就得，你食啦。我食田雞，你食蠄蟝，熱氣啊！呢幾日唔好啦都係，全部都係炸嘅。哇！嚟咧仲有呢個嘅寶盛美食，又係嗰啲小食店啊、甜品啊嗰啲咯。咁啊同埋咧對面有佢哋嘅分店嘅，係啦。喺江南西周邊，咁你行翻去江南大道、江南西咁，梗係多嘢食啦。但係咧嗰啲咧就遊客感覺多啲嘅，但係呢一邊咧就當地居民感覺會更多啦。咁啊，再往前行少少咧就係糖水鋪啦。咁至於嗰個食糕嗰個咧，我係未食過嘅，我唔知喺邊嘅嚇。只不過睇社交媒體講話就喺隔離嘅啫，而且好多人咧買完咧即刻就喺糖水鋪嗰度食，好搞笑嘅。咁啊，今日睇下食唔食得到班蘭糕？糕喺邊啊？唔知啊。糖水鋪就直行轉左就係嘅啦。希望我冇記錯啦，我憑記憶嘅啫。係啊，嗱前邊就係糖水鋪啦，咁鬼多人嘅。係啊，3蚊定3蚊半，我唔記得咗啦。又坐唔坐得咧，食都未知啊。我哋買過幾次啦，疫情嗰陣我有嚟過嘅，就喺呢啲舊屋下邊咯。我最緊要凍就得㗎啦。都講過哇，好反常嘅天氣，今日幾多號？今日10號啦，5月9號。平時啊，如果去到以往嘅年份啊。5月份已經好熱㗎啦，今日朝頭早仲凍凍地添。話題啊，點解講熱咧？就因為天氣熱啊。咁啊，我哋想食啲凍啲嘅嘢，但係似乎冇位咯，要拎住行，一路行一路食咯。
咁樣哦，呢度佢哋仲攞埋一個鋪位啊！咁睇嚟都有錢賺嘅喎。咁同埋咧，佢哋會做埋啲番薯糖水啊，好少做嘅。幾錢啊？3蚊半定3蚊半啦，已經係咁都好正常㗎嚇。我要凍嘅就得㗎啦。我要芝麻糊黑嘅，係我嘅糖水啦，3蚊半嘅喎。哦，紅棗黑糯米，老婆嘅。好，唔該你。咧就同其他人一樣，企喺度食。好過飲汽水啦。我揀咗凍嘅，老婆揀咗熱嘅。3蚊半又有木瓜，又有雪耳咁嘅噃。紅棗黑糯米，我見到好大粒紅棗。咁嘅喎，3蚊半，熱嘅。熱啊，慢慢食啊要。其他食客一樣啊，都係企喺度食嘅。咁佢哋有座位嘅，不過冇唔夠滿座啊，係啊。都係木瓜嗰啲甜味，好味味，比較正氣嘅糖水。老婆話嗰個木瓜咧，好似啱啱切落去咁啊，哇，超好味。好啦，咁啊糖水就食完啦。咁接落嚟咧，我哋就計劃今晚嘅晚飯。咁但係咧，而家啱啱9、5點，太飽啦，太早啦嚇，就唔去食住我哋市場買少少菜。咁啊，琴日買嗰啲咧就都差唔多嘅又係啊，好快嘅。我哋都係去翻南村嗰邊嗰個市場啦。咁啊，食完之後行翻出去外邊再算咯嚇。據說有個煲仔飯都唔錯，不過唔知有冇位嘅。咁至於先同我講個糕點咧，就喺對面馬路，過對面馬路。又有糖水鋪嘅，係啊，一齊啊嘛，保盛啊嘛。咁啊呢個就靚啲，企理啲，但係咧又貴啲嘅啫。嗰度咧就簡單啲、樸素啲，但係又平啲咯。呢條路咧又靜中有嘅，即係唔係嗰啲大多數嘅網紅店，就好似呢個豆檸茶室咁，應該係飲檸檬茶，飲檸檬茶都可以間鋪頭。咁佢樓上係酒家嚟嘅。街坊客酒家就係呢個啦，但係對面直行咁就算啦，我哋唔買啦嚇。咁樣嘅話，晏晝2點到7點收工啊，未啊，行好遠唔去，但唔知啊，我未食過嚇。聽講係，同埋咧佢開工嘅時間不定嘅，大多數時間咧都係先後寫嗰個時間，但係有時候始終唔使交租啊，係啊，一唔使交租咧，有時候咧就冇咁日日都要開咯嚇。哦，老人首選160萬，又睇下樓價，盤龍里喎，我知喺邊啦，58平方米，11135萬，係仲有得講價嘅到時。之前話4萬蚊，而家變到2萬蚊。特別咗盤龍里呢個到當時咪起碼200萬先至有得傾咯。呢啲先抵啊！嗱呢啲啊，獨棟私房啊。係350萬嘅，168咧一棟係98萬咩？哇！濱江邊小區喎，仲有花園即係1樓，係咪？98萬喎，但係嚇個冇寫幾大嘅。而家平咗好多，萬圖雅苑都係400幾嘅。咁至於隔離咧，呢度就大名鼎鼎嘅食整煎餃啦，係啊，好食㗎。咁咪仲有後邊嘅行程咧。可以一試，開咗好多年啊！但係因為有時啲嘢係咁衰啊！如果佢唔係西華路有分店，如果唔係咁方便食到咧，幾飽我都要食㗎啦，好好食真係。但係太容易得到啦，咁啊所以又今日唔食。咁啊再嚟仲有呢個咧，甚至乎可以我認為啊，喺廣州係最好食嘅麵食店啊，就係呢一個樂園美食，環境好一般，但係佢個麵係極好嘅。佢啲麵咧係幼嗰種麵嚟嘅，膽麵。好多街坊咧都係專程過嚟買啲麵㗎。咁但係咧服務態度好差啦，同埋佢用膠兜，就係呢個啦。咁啊唔知而家點啊嚇？佢哋因為可能排污嘅原因咧，要用膠兜㗎，係啊咁咯。但係就真好食嘅。嗱咁啊呢兩間咧，如果大家喜歡咧，就可以試試佢雲吞麵同埋煎餃都可以嘅，咁啊我哋即係好容易食得到。話唔知啊，而家就去試下炒牛河。我哋要去嘅咧就係呢個叫做華記美食，咁啊喺大概喺呢個方向啦嚇。
係咪？咁啊唔知有冇機會可以見到嗰個賣糕嘅阿姨啦嚇。哦，原來賣糕嗰個咧就喺呢度。我先頭咧睇地圖軟件，仲以為佢哋同食炒牛河嗰個係一齊嘅，就係呢個原來已經入咗鋪咯噃。蓮姐老廣味糕點就喺呢度啦。咁咧又係有糖水供應㗎嚇，又係3蚊半，唔知係咪喺嗰度攞過嚟唔知嘅。係啊，可能喺嗰度嘅啫。呢度賣糕啊，睇下勁啊！嗱，呢啲一卷卷呢啲糕啊，買唔買啲試下？嗰啲卷嗰啲糕啊？係啊，係咪有馬蹄糕。係啊，佢係價目表啊，15蚊一間，就係咁啦。冇辦法，啱啱賣晒，啱啱俾嗰個小朋友買咗。咁啊，下次啦，冇所謂嘅，因為嚟得晏。佢哋以前咧喺條巷仔裏邊，即係差唔多好似走鬼咁嘅，咁啊賺到少少錢，梗係入鋪好啲啦，係咪先？先行過嚟呢邊，呢度有個咖啡店嘅，美式 SOE 美式啊，26.8，即係飲咖啡嘅，仲有雞尾酒添。咁啊，朝頭早10點到夜晚2點喎，呢度夠硬，佢哋叫做對面馬路嘅，就往前行多100米到啦，就到㗎啦。係啦，呢度就係基立夏道，咁啊前邊往右就基立北街。如果我冇記錯，先頭我哋去嗰度應該叫基立南嘅，唔知有冇記錯啊？前邊有條斑馬線嗰度過去就係㗎啦。老婆講咧，呢個餐廳係好隱蔽嘅，咁啊唔係嗰啲網紅店嚟嘅，又係要喺嗰啲社交媒體啊咁樣慢慢先至揾得到嘅啫，又咁咯，係啊。飯美食咧就係咁㗎啦，好唔好食唔知㗎嚇。有好多咧係我哋經常會去食嘅，咁就可以講到俾大家聽啦。有啲咧又係連個樣係點都未知嘅，咁啊依家咧去嗰間咧就屬於一次都未去過嘅，咁至於好唔好食咧唔知道，應該就係嗰個位置啦，我估。咁啊喺呢度過馬路嘅，已經見到啦嚇，華記就係嗰度啦。咁啊喺呢個江灣路上邊嘅，如果喺鏡頭呢邊轉過去咧，其實就係翻到去賣波衫嗰度啦嚇，萬國廣場嗰度。咁咧，如果繼續往前行，應該係去翻唔知啊，江灣大橋濱江路嗰邊，我大概知咩方位啦。我哋喺呢度過馬路，喺呢度。我知啦，匯景酒家就係之前我哋咪食過一次飯嘅，喺後邊嗰間，係啦。我哋就試下，今次係試下佢外邊呢個華記美式，應該都係粵菜飯店咁嘅喎，似唔似係啊？3樓瀨粉王嘅喎，究竟佢係食咩？哦，喂，你睇下。我哋又揾到座位啦，咁啊，即係嚟得夠早。原先以為係小食店，原來咧係餐廳嚟嘅。嚟眼花繚亂獨餐牌時間啦。炒牛河我哋肯定要食㗎啦。有資源螺絲蝦、聖子王咁咯喎。八爪魚55蚊，咁佢哋咧係全部都冇圖片嘅呗嚇。咁啊好多嘢食嘅，又有譬如酸菜炒大腸啦。涼瓜牛肉啦，乳鴿48啦，手撕雞70蚊啦，係嘛？好多嘢食喎。然之後呢邊咧就沙薑撈起生腸，喂，佢哋嗰啲菜咧好多唔同種類喎，炸傻線有啦，鴨下巴啦，呢個叫孜然酥炸機器人，即係田雞啊，田雞咧咁佢炸起身咧，咪好似個機器人咁咯。係啊，咁啊仲有炒牛河係我哋必須要食嘅，甚至乎連黃鱔飯都有58蚊中煲。咁啊，我哋落好單咧，又嚟講下交通路線。呢度咧最近嘅站咧唔係江南西地鐵站，而係市義宮地鐵站。咁喺呢度行去市義宮地鐵站 B 出口咧，步行9分鐘。係啊，等我哋去市義宮嗰度買餸啦，唔好行翻江南西嘅。到時再講啦，嗰啲就。咁啊，但係如果行去江南西咧，其實都唔係好遠，因為呢度咧就剛好就係江南西嘅中間。至於呢度咧就萬國啦，萬國廣場。咁啊，再往呢個方向差唔多啦。呢度就係江南西地鐵站，冇錯。
E 出口就係我哋先頭出嚟嗰度啦。咁喺呢度行過去14分鐘就係咁啦。喺戶外食咧，風味咧就極佳嘅啦。睇住佢車喺你身邊行嚟行去，好彩今日仲得，真係再過多嗰啲雨水一停咗就唔得。今日仲有冷空氣嘅，即係講你都唔信。再過多個星期咧就唔可以坐喺呢個位置，就要上樓上34度嗰陣就風扇對住吹都頂唔順。而家勉強接受到，係啊，唔係坐住喺度咧，可以望住外邊車來車往嘅江灣路咧，真係上3樓嘅，幾繁榮，好難得揾到個咁樣嘅位置喺度睇到啲人翻工放工行嚟行去，係啊，呢度咧等車，係咪？咁啊再行前少少咧，其實就已經係萬國廣場嚟㗎啦。我坐喺路邊食酸菜炒牛肉啦，我哋今日係試得到嘅。咁樣嘅喎，咁大碟嘅，哎呦，食幾餐喎呢度？呢啲咪大排檔咯，感覺就係坐喺路邊食嘅酸菜牛肉嗰種大排檔嘅感覺，喺廣州不常見啊。芳村就會有嘅，但係喺海珠區越秀就肯定揾唔到嘅，我可以保證。越秀冇嘢食啊！係啊，越秀冇嘢食，大家睇下我哋呢片就知啦。唔係有中山路，即係近荔灣區嗰邊亦都有啲嘅，中山路啊，西華路啊，嗰啲西華路入邊係越秀噶嘛。全部上晒樓咯。係啊，大家見我哋影片咧，其實而家越嚟越少喺越秀拍攝就知啦。呢個咧好熱嘅，一定要送飯先好食。啲牛肉片又夠大，而且性價比超高。喺呢個時候咧，炒牛河就到啦。啱啦先。要夾住落啲碗度放一放先，睇上去仲好熱。同埋啲牛肉有焦，即係嗰種好似好快火炒過嗰種感覺嘅焦香，唔知算唔算？咁佢粉係呢種幼條嘅，都唔算粗粉啦，但係就肯定唔算薄粉嘅咁咯。先頭我哋有諗過要酸菜炒大醬，不過諗下咧，內臟嗰啲係啦，所以先食翻牛肉嘅啫。有冇個牛蛙嘅，即係田雞啊？酸菜田雞、酸菜牛腩啊嘛，都係呢個。佢啲酸菜呢啲味咧，佢又處理得好好啊，唔會話好鹹啊、好酸嘅，係咪？啱啱好。送飯啱送飯就最好。如果咧同埋3知己坐喺呢度啊，對住個風扇吹下。咁然之後咧食碗粥咧，當時我哋同啲豬朋狗友咧喺芳村踢完波，眾所周知踢完波咧個身係會好熱嘅，就算你坐好耐咧，個身都會一路流汗嘅，跟住仲要去滿記食粥，哇！嗰啲汗全部流晒出嚟。而家冇晒咯。上次咪睇個芳村嗰邊咧，滿記咧就仲喺度，不過咧就已經唔係嗰個位置啦。即係拆晒嘅江邊。橋底嗰度咧。以前個女未出世，同個老婆拍拖就喺嗰度對面打羽毛球嘅。而家起晒高大上，10萬蚊一方嗰啲。反而咧嗰個綠居路咧，即係影片我冇乜影到俾大家睇啊，因為無謂估啊。因為睇埋裏邊咧，好似淨係拆剩1-2棟未拆晒，唔知係咪啲地產商頂唔順啦？我唔知啊，估嘅啫。我以為呢個係一個小食店，就俾佢吸引咗嚟到而家飯店。係值得。係值得嚟。佢炒牛河嗰張圖，值得嚟，係。咁啊，啱先我哋點餸嘅時候咧，老細問食乜嘢，其他都仲要諗下炒牛河唔使諗嘅。我都諗過一張圖片喎，就諗過煲仔飯嘅，都係諗下揸車去台山食都得啦，係啊，同埋好熱啦，鑊氣啊夠足，咁咧有少少甜，因為佢炒嘅時候有焦香咧，要落少少糖啊嘛。咁啊有韭黃呢個底渣，韭黃咧仲有嗰種唔係炒到全熟軟晒嗰種感覺嘅，好脆口嘅。咁啊芽菜亦都有嘅。嚟到而家差唔多6點啊。係咪透明咧？開始有客人啦，係啊，唔係透明。如果用嗰種優粉嚟炒牛河，你就同阿師傅講聲啊，俾翻佢俾翻啲錢我。唔係嘅，呢啲先好食啊嘛。呢個梗唔係啦，有一條條上晒色嘅幾靚啊！就係因為睇到網上嗰張。如果第二樣嘢咧就難講啊，老婆講緊會唔會因為一張圖片9人食得會？又係山人雖然揸3個鐘頭車。你嗱，譬如你喺網上嗰啲圖片，你
雖然未食過咁而且咧但係炒牛河做得好咧，嗰個餐廳就唔會太差㗎，係咪？咁啊呢度亦是啊，即係我哋冇辦法試晒所有餸嘅，但係咧試過炒牛河咧，其他就知道好食。幾刺激！收工時段外邊塞車等陣就好睇嘅。咁但係如果夏天咧坐呢個位都幾吃力啊！幾過癮，係別有風味啦嚇。仲有件事情係咁啊，我哋今日應該都睇唔到。大家如果有機會咧，對呢啲街頭美食係非常感興趣咧，強烈建議真係翻嚟呢度試下嗱，你可以喺度食嘢，等到晏啲先，我諗咁早啊。食完之後咧，喺度行過去市工地鐵站出口嗰度，好多嗰啲炒粉檔嘅啊。咁啊，或者你嚟呢度食啲海鮮咁樣，唔好食主食，食炒牛河啊之類嘅。再過去嗰邊，呢個要食嗰啲烤魷魚啊，各種呢好過癮嘅。不過我哋已經見唔到呢個好分量夠，加蒜嘅。有少少似嗰個酸菜牛肉嗰種。哇！我好滿意啊，師傅呢個炒牛河嗰啲韭黃啊，食落去哇，好爽脆，好過癮啊！真係要食多碗。佢係呢一隻嗰種米粉嗰種。米粉米嘅佔比比較多，唔係嗰種白麵係總之係幼嘅。唔得嘅，你見到透明嗰種就冇嘅。你廣東人做嘅粵菜飯店幾差，你都唔會用嗰種嚟炒牛河嘅。但係嗰種容易炒。唔係嗰種容易，嗰種容易保存。呢啲咧好快就會啲味唔變晒㗎，係啊。個成本就喺嗰度，嗰啲咧擺多2日都仲得。啊！你都食唔出，因為米少嘛，呢個米佔比多。同埋大家食炒牛河咧，睇下個碗就知啊。佢唔係嗰種咧反光嘅油嘅，有呢種咧咁樣色水嘅油咧，其實會用豬油咯，係咪？嗱，你睇下個碗，係嘛？嗰種好似我炒嗰啲飯咧，就係嗰種透明嘅油嚟嘅。我自己喺屋企炒飯啊，炒完飯咧，咁啊多多少少有啲油喺個碗底㗎嘛。就嗰種啦，睇唔見顏色嘅呢啲咧，睇見顏色都係豬油。炸雞翼到咗，足有8隻，但係啱啱炸好，等一等先。佢唔係嗰種咧，睇上去好多油嗰種嘅，啱啱炸好㗎啦嚇。咁佢個粉漿咧係呢一種嘅，就唔係似快餐店嗰種嘅咯。咁啊大隻雞翼嚟嘅，但係咧等一等先，5-6分鐘到啦，試下雞翼。咁佢係表面睇上去好乾身呢種㗎，咁裏邊肯定唔會好乾嘅。我喐佢先啊！我唔敢一啖咬落去啊！一啖咬落到時啊，嗰條脷唔使要啊，係咪？哇！酥脆啊！酥脆係嘛？酥脆嘅噃，睇過好香嘅佢係。哦！好脆啊！好脆！可以揸住食喎呢種，可以啊！佢唔算好油啊！即使搣開咗都好，乾嘢啦，真係。好香嘅蒜香味。蒜香味。係啊！咁然之後好乾身嘅，唔似係好油膩嘅。咁啊，但係我咧就冇辦法證實係咪用空氣炸鍋啊？咁但係通常人哋餐廳有鑊嘅咧，都未必會用空氣炸鍋嘅。有爐頭啊呢啲咧，咁但係咁樣佢控制得嗰個油又幾好喎。但凡如果俾我炸嘅咧，冇油嗰張紙。係啊，張紙又冇油喎，你就檢查緊，係。油冧冧嘅有啲。雖然咧，我哋點呢啲食物咧就唔算話好清淡啊，但係咧其實都 OK 健康嘅。呢個唔講啊，呢個你睇冇乜油嘅咋，唔會話好油膩啊，食起上好大負擔喎。包括牛河都係啦，果然不錯啊！嗱，我哋慢慢食飽之後咧，就散步過去市工嗰邊買少少菜睇下珠江夜景咁啊，翻屋企嘅啦。真係越嚟越多人嚟呢度食飯嘅喎。食飽飽最多埋單141蚊。咁啊，超大量打包，雞翼貴啲啲咁多，49，其他都係性價比超高。咁但係個雞翼好好食喎，而且有8隻，係咪？街又多嘢食喎。我哋之前嚟過呢度㗎啦，呢度有少少似園林式㗎，係啊，佢叫匯景花園酒家，好得意㗎上邊。咁啊，同埋咧中間仲有一個四川菜嘅咩啊，99蚊3個菜。哦，呢度係啊，99蚊3個菜呢度。
99蚊3個菜咁嘅噃，咁啊抵食喎。有豆腐啦，你先叫晒3個肉都得㗎啫嘛，係咪？可以呢個。後嚟我哋就會沿住呢條路一直往前行，一直行咁啊，會去得到士工㗎啦。咁啊，又係呢啲老城區啲感覺，對面又有啲維修冷氣嘅鋪頭啦。因為而家天氣熱啦，唔知各位觀眾咧，海外嗰啲唔計啊，開咗冷氣幾多晚咧，都仲還好啲。有把風扇吹住下咁都得㗎啦。但係中午咧就一定要有冷氣先得咯。前邊嗰棟咪就係嗰個咩富基中心咯，富基廣場咯，咪迎住嗰棟樓都得嘅。咁咧呢啲巷仔裏邊啊，小路裏邊咧，啲市民買餸都係呢啲鋪頭㗎啦，即係呢啲小商店啊。對面呢棟屋仲有味道，3層嘅啫喎，應該好舊嘅。咁啊，再嚟行前少少，仲有個洋房嘅。其實諗唔到啊，翻到嚟呢邊都仲有，係紅磚嘅呢啲唔拆得嘅。個窗咧仲係嗰啲滿洲窗咁嘅感覺。都幾難揾㗎。已經唔算舊啦，喺呢條路入去咧，裏邊仲有啲瓦片屋㗎。天氣一熱咧，開始就有雪糕賣啦，10蚊3個。早幾日咧，我哋咪去番禺嘅，行嗰個商場嘅，都係爭啲想買，後尾忍住手嘅啫。行啲巷咁，過完大馬路之後又係。不過講緊今集影片咧，大多數咧都係喺啲小路啊、小巷裏邊進行。咁啊，正如先頭我喺萬松苑嗰度講咧，其實我對呢度真係冇乜交集㗎。但係咧就因為拍攝影片啊，咁所以啊對呢度認識咗多咗嘅啫。咩士工啊、江南西啊，未開始拍影片咧嚟呢度甚少嘅。冇講話我哋基立夏道好少行過，但係反而呢啲巷仔啲嘢食就好食，係嘛？地道好多。呢度叫基立道嚇，咁咧基立道咧就好多呢啲屋嘅。憑記憶嘅嚇，因為我之前揾過資料，點解基立道叫基立道咧？其實就係以前基督教啊喺廣州落地生根嘅時候咧，呢啲路咧就係好多基督教堂嘅，好多基督教信徒喺度住嘅。咁啊基立就係咁解嘅啦，係真㗎。所以前面嗰啲咧又會有啲民主路啊，即係嗰啲名咧嚇。呢度咧，呢度就係之前我話咧嗱，嗰度賣青瓜嗰個位咧嚇。之前咧又賣早餐檔啊，再行前咧就係賣雞啊，同埋小港路市場啊嗰個方向咯。咁我哋而家係小港路市場買幾條菜翻屋企，我就已經認得到啦。每區開咗啲路俾荔灣。我再嚟啦，呢塊牌勁啦，係咪？民主直街係嘛？基立道咁啲名就大家可以發揮你哋嘅想像力啦，係真㗎，唔係講。而家行緊呢條路叫民主直街，咁一直往前行咧，就係之前我哋經常都會去到嘅士工地鐵站啦、天一酒店啦、同福東嗰個方向嘅。各位觀眾住喺天一酒店，我推薦過好多次啦。因為2號線啊嘛，如果你真係想玩到再深入啲，再揾啲老啲嘅路嚟行，連同福東路都覺得未夠嘅咧，行埋呢度㗎。大家睇下呢條街係咪？即係有少少嗰種城中村嘅感覺嘅，但係就唔算話
好逼仄咯。但係咧行翻出去咧，外邊又係地鐵站嚟嘅呢度啦。咁啊呢度咧再行前少少已經係地鐵站嚟嘅，市義宮地鐵站。咁等第日咧嗰個市義宮整好咗咧，變成一大商場咧，你仲可以過嚟呢度買。咁啊再嚟講過好多次喺呢度出翻去咧，就係賣牛雜嗰個靚女嗰度啊。呢度啊多牛雜食啊，幾檔嘅，咁幾檔都幾好食嘅。係咪啊？一串串，據說咧係芳村啊嗰個阿姨咧嗰啲真傳嚟，係阿姨唔係阿婆啊，阿婆牛雜就阿婆就退休㗎啦，但阿姨你仲未退休，據說咋嚇係得到佢真傳。我哋依家咧就去前邊啊買少少菜啊嚇，大家出到嚟咧一定要小心。嗰啲電動自行車咧係唔會理你嘅嚇。正如影片啱開始嘅時候所講咧，因為三元里啊，佢冇好似呢啲咁樣相對規範嘅管理咧，佢嗰啲人啊送貨啊咧咁啊，因為三元里始終都係城中村，佢嗰啲人喺嗰度住咁啊，啲車咪停咗喺度，咪燒鬼咗間鋪咯，燒到通晒頂。有冇死人？好似唯一一個好消息就冇死人，因為凌晨5點。天河啊！哦，好似係啊，係啊，龍口西放火啊！哦，嗰個唔知咩事啦，嗰個任務啊！到而家咧6點半啦，個天咧都仲未黑嘅。咁啊，我哋入嚟市場買少少菜就走啦。咁再嚟咧又百香果13蚊8。我之前咧去番禺買百香果咧超好食，琴晚沖咗水飲。買冬瓜2蚊，現切呢種啦，唔要丁啊嘛。係，我自己嘅呢個。我哋又買啲冬瓜咁啊，老細又切。通常咧之前都教過大家㗎啦，大家以後多咗翻嚟玩咧。咁有時候咧鋪頭俾錢咧，一定要問清楚老細掃邊個碼先得，如果唔係掃鬼咗隔離檔咧，咁就笑死人啦嚇。因為咧我哋係試過㗎，咁係啊試過啊，掃咗隔離嗰檔碼啦。嗱，然之後俾阿老細睇睇4蚊8，咁啊自己又睇睇4蚊8，咁啊到時咧就係玩得開心嗰頭俾咗48，咁啊老細又唔話呃鬼你嘅，聽到收錢就黃第樣㗎啦嘛。係咪先？咁自然嚟你自己俾錯，所以咧呢一套流程咧，大家可能以前就唔係好熟習啦嚇，而家咧多咗翻嚟國內玩嘅話咧，用電子支付掃碼嘟嘟嘟咁好爽，一定要搞清楚。俾錢之前問清楚係咪掃呢個碼，問完之後俾咗啦，你俾之前又睇多次，唔好因為嗰啲小數點咧，成日好多古仔好好笑㗎。嗰啲人飲完酒，夜晚黑打車，咁啊打完車俾錢啦，俾咗30幾萬咁，點解咧？因為佢當密碼撳啊嘛，6位數咁咪30幾萬咯，好好笑啊！大家記住啊嚇，唔好鬧呢啲錯誤啊！咧係比較喜歡呢個市場嘅，近地鐵站啦，又唔算好多人啦，同埋咧。闊落得嚟咧，又唔會有嗰啲電動自行車飛嚟飛去。西瓜可以啊，離地鐵站咁近，攞翻去都唔會太辛苦。你話咯，冇都係算。星期6日先買啦，揸車去嗰啲，咪要買一個啊，唔會買少。慎重考慮都係唔買啦，過2日先啦，等到星期日放1日假咧，咁我哋先至可能睇住天氣唔落雨，周圍咁行下咯。話長。到收市時段咧，仲有特價太爺雞啊！而家20蚊左半隻。20蚊。係啊，20蚊半隻，最後半隻。有手撕雞。有好多啦，係。你想買諗下，老婆話仲有雞翼都係算啊。收市價其實都抵食嘅。湯粉咁樣啊，賣嗰啲。買完餸啊，原來外邊都有不少喎。咁同埋咧嚟到呢個時段啊，6點半啊，咁啊好多街坊市民收工啊。
收工做咩？梗係嚟買餸啦。雖然咧就唔敢講話什麼廣州通諸如此類説話，但係咧其實我有睇過嘅喺YouTube channel 上邊咧，其實好似我哋對廣州咁深入㗎啦嘅博主其實並不太多嘅。咁嚟旅遊，通常我哋去旅遊都係咁嘅。一啲大路嘅旅遊景點啊、美食啊，咁固之然可能會想去，但係有時候咧追求一啲比較小眾嘅同當地人一齊食嘅美食咧，反而會更有味道㗎。咁粵菜嘅話，我相信睇緊呢個頻道嘅觀眾都冇理由接受唔到㗎啦，係咪先？至於你話啊，好小眾嗰啲辣菜啊，咁啊可能未必得嘅，唔出奇。係咁啊！我哋今集呢個影片咧，大家見到啦，好多嘅咧都係做得比較好，受本地人歡迎，但係又小眾嘅美食嚟嘅，包括嗰個就算買唔到個班蘭糕都係，佢仲有一間嘅，除咗嗰間以外，反而好似我哋而家今日見到嗰個班蘭糕好似仲網紅啲嘅，另外嗰間仲冇咁網紅嘅，咁啊大多數都係小眾美食，包括甚至乎牛雜都係啦。如果你連試義工啊同福東路都覺得係過於網紅嘅話，咁嚟我哋先頭嘅基立道揾美食咁就最好啦。嗱，嚟到而家咧，咁我哋又講下前邊呢個天一酒店。我經常推薦海珠區嘅酒店裏邊咧，我最推薦呢間。而家平咗幾多？434蚊。而家講緊下星期一啊嚇，因為揀翻個閒日啊嘛。430蚊，之前睇過800幾啊，廣交會嗰陣。咁咧而家酒店咧嘅價格咧就暴跌啦，可以講係咁就值得係時候可以翻嚟住。咁同埋嗰啲雨水啊，該過都過啦，天熱啦，咁都可以嘅。咁喺呢個附近咧好多地方遊玩，我認為喺海珠區之中咧，對於遊客最值得嚟嘅地方咧，就係呢度附近嘅啦。算你唔去我哋先頭嗰啲咁小眾咁冷門嘅地方飲食都去江南西得嘅啫嘛，係咪？坐地鐵去北京路又方便，2個站就到嘅啦。又有茶餐廳，又有快餐店，超方便。400幾蚊咁靚嘅酒店可以啊。咁啊，今集影片到呢度結束啦。咁啊，大家幫忙 share 我影片俾你嘅朋友，同埋幫我點個 like 啦嚇。我哋要攞啲餸翻去俾個女食啦。拜拜。